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同大家去探索下一間屋裏邊一個都幾神秘嘅地方，可能大家住咗個好耐時間都未必會去到嘅睇嘅地方，冇錯啦，就係個 attic 位。咁呢個 attic 位咧，通常上邊都會有塊冚住咗嘅板，推上去咧，其實都要推得幾高下噶，呢度起碼成尺半以上嘅板度厚度。咁推開咗之後咧，大家一路上到去就會見到，慢慢上面就係啲柱啊、梁啊等等，同埋我哋嘅保溫棉。咁保溫棉嚟講咧，喺屋頂基本上嘅要求，佢有個保溫嘅要求㗎。咁如果呢紮棉咧，你見到都鋪到厚下，粗略估計可能有10幾寸嘅厚度。咁今日除咗係望呢一度咧，更加想俾大家留意下咧，就係喺呢個 attic 位嘅門口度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會有啲毛同埋有啲霜喺度嘅。咁呢啲究竟點樣形成嘅咧？其實就係同大家經常都提及嘅，我哋間屋嘅水蒸氣太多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個 attic 位咧冇封實咗佢咧，啲水蒸氣就會經過呢個 attic 位嘅門呢一度咧，慢慢滲上嚟。而啲暖空氣滲咗上嚟咧，再經過屋頂嘅冷空氣撞一撞，就會有呢 condensation 啦。而久而久之，就會有機會有呢啲毛菌發生結霜等等咁嘅情況，甚至乎再犀利啲咧，會係將呢啲保溫棉咧全部結晒冰。到春天或者夏天暖嘅時候咧，就會引起到屋頂漏水嘅情況。咁所以大家咧喺情況許可之下，不妨可以將 attic 嘅呢一塊板呢個門框咧，係攞玻璃膠封實咗佢，等啲水蒸氣咧唔好上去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屋企製造太多水蒸氣之後，某朝一日就會發覺，屋頂點解會漏水？係啦，即係天花點解會漏水，唔係屋頂漏水，天花點解會漏水？咁而解決嘅辦法當然有，即係除咗話封咗呢一度咧，當然係長期令到間屋通風啦，將啲水蒸氣排走咯，開 HRV 等等。咁今日呢個神秘地方就係咁望一望好啦。有咩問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